咁而家我哋行去咧就係睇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天然景象 ，Pinnacles， 類似我哋中國一啲石林啊。咁你就一條條尖不碌嗰啲石柱，哇，好特別嘅，唔係好多地方有嘅咋。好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咗嚟呢一度，你已經見到咧，就一啲尖石啦。呢類嘅石林就矮啲，呢啲就一陣我哋睇下有冇啲好高嘅先。周圍都係，哇！嗰度成片啊！深色咗嘅喎，以前好黃嘅，因為黑片啊！我可以想像呢度就係以前係一片汪洋啊，海底嚟㗎。嗱，我哋停呢度，你去影相啦，我哋一直。我哋落咗車啦，環顧下周圍嘅情況嚇，就係咁啦。有啲真係好高啊！好壯觀啊，好犀利啊，難以想像啊！滄海變桑田。唉，哇！我影翻張相先要。睇嚟好似沙漠，哇！但你睇下，犀利，哇！好誇張啊！遠遠嗰邊都係有石林喺度㗎，犀利，犀利！哇！嗰邊遠遠都仲係。一片嘅大海啊！小心啊！對啲樹親啊！我哋係 trail 觀景台呢個係360度，遮望日落美景。之後。